好啦，咁啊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賭博研究所啊，咁啊，繼續同大家嚟到講翻嚟緊2026年2月25號星期三跑馬地賽馬嘅賽事啊。嗱，咁啊，今次我哋呢個系列啦，就叫做獨贏及位置過關3串7嘅，咁啊，同大家買過關啦，買翻3關咯。咁啊，至於今次我哋買到嘅第一關啦，其實就會係呢一場嘅第二場先嘅。嗱，呢一場第二場就我哋嘅4班1200米草地 B 欄嘅賽事嚟嘅。嗱，咁啊喺度提醒翻大家先，咁啊如果未訂閱我哋嘅觀眾呢，咁啊都記得係話訂閱翻我哋嘅頻道啦，咁啊無論係我哋嘅賭博研究所頻道啦，甚至係話我哋賭博研究所嘅後備頻道呢，咁啊大家都記得訂閱翻，咁啊因為呢兩個頻道呢係會分別去到出唔同系列嘅影片嘅，咁啊所以大家要訂閱晒兩個頻道呢，先至可以第一時間收到我哋嘅資訊噶，係啦，咁啊希望大家咁啊盡快訂閱翻咯，咁啊感謝翻大家一路嘅支持先吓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去講翻今場馬呢，我哋會去到買邊隻馬匹先咯。嗱，咁啊今場馬呢，其實都幾多實力馬喺度嘅，咁啊大家見得到呢，其實都有馬係最近贏得到嘅。咁啊好似呢啲1號嘅維港激流咁啦，咁啊最近喂贏馬喎，好似有啲料到喎，係嘛？咁啊仲有就係話喂都有啲新馬喺度啦，係嘛？無啦啦又夾隻新馬出嚟，咁啊仲要何澤堯搭住呂健威咁樣咁啊都有啲未知之數喺度嘅，咁啊所以就係話喂今場馬好似都好多選擇咁啊到底我哋揀邊隻馬呢？嗱，到底呢啲贏過馬嘅話，我哋揀唔揀佢呢？嗱，呢匹馬呢，其實我認為佢最近贏過馬的而且確係能夠證明得到呢，佢喺4班係有實力嘅。咁啊不過嚟緊呢一場呢，佢就俾人加6分，咁啊加分加磅都加得嚴重嘅，加6分。嚟緊呢一場佢係去到135磅，135磅減多2磅，其實都要咩133，係嘛？咁啊都偏重磅嘅，咁啊接近頂磅嚟到去跑呢。其實呢啲馬要後上去到衝嘅話呢，其實我覺得都比較吃力嘅。上次就話執個4檔靚檔，佢好似好好跑啫，咁啊但係今次執個8檔呢，唔知會唔會俾人頂嘅，俾人頂大碌啦，咁啊隨時又跑唔出嘅，所以呢啲咁嘅熱門馬呢，我冇揀到，呢隻1號呢，係嘛，最近贏過9成會做熱門噶啦，咁啊我唔揀佢嘅。咁啊，另外嗰啲新馬呢，咁啊，我亦都見得到佢，喂，今次個檔唔係話咁理想啦，11檔咁啊，初出馬11檔比較難跑少少，咁啊，所以都冇揀到嘅。咁反而我今次呢揀到呢，就會係潘頓嘅呢隻8號比特星去度買嘅。點解揀佢呢隻比特星呢？呢隻馬喂最近講緊輸嘅，係嘛？咁啊論近績都冇你嗰啲1號維港激流咁強啦。咁但係點解仍然去到揀呢隻馬呢？我哋睇翻呢隻馬嗰啲績先嗱睇翻潘頓上仗騎佢嘅成績，呢匹馬呢，上仗用潘頓嚟到去跑呢，咁啊跑呢個谷祖千二4班，你跑過第2翻嚟嘅，跑過第2話勁唔勁？但係話渣呢亦都唔渣，同大家講呢隻馬呢，如果你真係有仔細睇佢上仗嗰啲第2點跑出嚟的話呢，你應該會發現得到呢。其實呢隻比特星呢係幾強下嘅，排6檔就係比特星，呢度呢就係佢啦，咁啊紫衫紫帽紅色箭嘴注意咗，大家睇翻10點跑啦。呢隻馬呢，上仗呢，潘頓都好積極同人哋去到搶嘅，走住個3點都照從你搶，係嘛？咁啊即使多馬都照同你搶啊。今場其實呢，就有成5隻馬要搶嘅，5、6隻馬噶啦，都比較多馬嘅場合。咁多馬嚟到去搶，咁比特星呢又走住個3碟，其實係難跑嘅，都唔知搶唔搶好。咁啊搞到就係話呢，其實就係今場太多快馬嘅關係啦，導致咗有個快步速喺度。今場買一啲比較快步速少少嘅賽事，佢唔係話慢步速嘅馬呢，其實比較難跑嘅，因為比特星擺前嚟去走，基本上佢好蝕底嘅，唔係就係話咁好跑今場馬快步速啊嘛，其實就嚟後面啲馬去到追，所以你睇下去到轉彎入直路嘅時候發生乜嘢事？去到轉彎入直路後面啲馬隻騎隻喐手，全部都殺到上嚟嘅。你睇下，真係冇乜邊隻殺唔到上嚟嘅，隻想騎隻哇，屌左穿右插都能夠跑到上嚟。你見唔見到啊？呢度哇打晒玩碰碰車添，碰車之後呢隻綠色馬係嘛，叫咩63呢隻馬照樣能夠哇成支箭咁飛上嚟，咁樣嚟到去跑過第3嘅名次，所以就係話今場馬其實係比較難擺前走你睇下啲沿路走位，你知贏馬多好馬，其實留後去到跑嘅，臨尾殺上嚟贏馬正哥哥呢隻咪綠色嗰隻咯，係嘛？後上11、12位左穿右插同佢哋玩碰撞又勝，
左仔多多都能夠衝過第三。紅愛社呢啲話後上衝上嚟跑過第四啦，咁啊之後運來五寶又係9位、10位、11位衝上嚟跑過第五，第六呢隻幽默大師啊都係9位、10位衝上嚟跑過第六嘅，所以就係話你點樣話頭6名全部都係後上，除咗邊隻呢？除咗隻比特星，所以呢隻比特星幾強啊！你知唔知？因為比特星係能夠喺一個咁快步速嘅情況之下，臨尾都仍然能夠頂到，仍然能夠捱到個第二翻嚟。正常擺前走嗰啲全部都冇噶啦，係佢咁樣捱到，所以我覺得呢隻比特星其實絕對唔弱嘅，絕對係幾強嘅，咁所以嚟緊嘅呢一場馬咧，呢隻比特星我覺得係要揀翻，今次搭住個3檔靚檔，俾潘頓再去到跑，隨時就保重，因為呢隻馬其實唔係一隻唔識贏嘅馬，曾經都試過用阿黃志雲排咗11檔都能夠贏得到，黃志雲都識贏潘頓，你唔會唔識贏啩，係嘛？但其實潘頓咧，再次其實佢肯定係要贏噶啦，唔到佢決定就係話嚟緊呢一場會唔會就係話望下馬腳咁樣？呢啲嘢根本就唔存在嘅，同你講真係，佢係一定要贏啊！佢贏唔到呢隻馬，下次都唔會揾佢騎啦，大佬係嘛？騎咗咁多次啦，最近2仗你都整個阿爾俾人哋，係嘛？咁點接受得到啊？嚟緊仲輸之前都叫做10檔6檔咁樣，多快馬走可以原諒下佢，但係今次唔係，今次排3檔，成個形勢就到佢，所以我覺得呢隻比特星係要買翻，所以嚟緊呢一場馬，我哋第一隻會搞馬匹揀翻呢隻8號嘅比特星先到啊。好啦，咁講完我哋條過關嘅第一關之後啦，就嚟到講埋我哋嘅第二關咯。我哋嘅第二關呢，就會買到呢一場嘅第4場嘅，呢場第4場就係我哋嘅4班1000米草地 B 欄嘅賽事嚟嘅。今場馬上面啦，又係好多隻馬嚟到去跑嘅，12隻馬嘅場合嚟嘅，基本上都滿晒馬匹噶啦。而你又記得到呢，其實今場馬呢都係話喂有啲實力馬喺度噶，有啲馬都係話識贏識跑嘅。好似呢啲咁嘅良區好友啦，最近跑第2、跑第1咁樣噶啦，係嘛？良區好友呢啲馬成績係話唔錯嘅，再數落去呢啲7號嘅花好月形，最近都跑第2、第3、第1，之後睇下呢啲啦，有形勇士最近都跑過第1嘅，係嘛？成績又係唔差。今場馬咁多實力馬啦，到底我哋揀邊隻呢？其實今場馬我最想買到嘅呢，就會係呢隻7號嘅花好月形啦。點解會揀佢呢？我哋睇翻呢隻花好月形嗰啲績先呢匹花好月形呢，如果你有睇佢啲績的話呢，你會發現得到呢隻花好月形呢，其實係一隻唔差嘅馬嚟嘅。呢隻花好月形今季啦跑5場啦，5場已經係話2 win 啦，一個第2，一個第3，一個第4嘅啦。基本上呢，其實就係話跑5場，5場都未甩過頭4，成績係相當理想。尤其是係轉咗倉之後啦，呢隻馬轉咗去偉達嗰度呢，佢其實基本上係從來都冇甩過頭4名噶。呢隻馬轉咗去偉達個倉度，係從來冇甩過頭4，所以呢隻馬呢，係一隻偉達好認真去操練啦，好認真去對待嘅馬嚟。偉達呢個馬房呢，其實大家要清楚呢，佢都已經係算下游噶啦，依家。基本上依家都冇乜人睇得起偉達嘅馬房噶啦，係嘛？覺得佢啲馬都唔係話好掂。但係呢一隻呢，我覺得要望翻實啦，因為偉達馬房入面呢，呢一隻叫做係話賽績穩定、中心準成嘅馬。而你睇翻佢上仗呢第2啊，呢第2又衝得好好嘅。排住8檔就係隻花好月形啦。呢度嘅呢一隻。白袖紅帽紅色箭嘴支住咗，大家睇翻數據跑啦。呢隻馬今場呢，其實都跑被動，留後嚟到去跑噶啦。你記得到佢走住個尾3咁嘅位置嘅，係嘛？尾3走住啲2、3碟嘅。你記得到佢走住咁被動呢，其實你應該都估到啦，佢去到轉彎入直路嘅時間呢，其實係唔容易去到揾位嘅。呢隻馬係要左穿右插嘅，係嘛？睇下邊條跑線係話穩陣啲咁樣嘅。因為你睇下佢呢呢隻馬呢，係嘛？經常性係俾人夾噶，係嘛？夾住嚟到去跑嘅，依家都濕濕地嘅，係嘛？好難先至係話揾到位攝到上嚟，最終就話。跑翻近輸頭馬一個馬頭位嘅啫。你見得到佢臨尾末段嗰個衝勢呢，其實係犀利嘅。呢啲馬最近嗰場呢，衝得咁勁呢，咁有狀態呢，我覺得佢有機會就話嚟緊呢，食住個勢繼續真係威落去啊！因為始終呢啲馬呢，真係偉達馬房
係算叫做好嘅馬嚟噶啦。今次排住個5檔靚檔配分贏馬拍檔班得禮呢，打埋皇馬出擊，隨時想佢保中，所以今場馬我哋第2隻會揀到馬匹，即係第2關會揀到馬匹，揀翻呢啲臭嘅花好月型去到買翻先咯。好啦，咁講完我哋條過關嘅頭2關之後啦，就嚟到講埋我哋第3關啦。我哋第3關會買到呢一場嘅第5場嘅，呢場第5場就係我哋嘅4班12米草地 B 欄嘅賽事。咁今場特別少少啦，係一場杯賽，咁義勇軍挑戰杯啊。咁杯賽方面呢，咁我哋去買邊位騎師呢？其實正路嚟講呢，咁嗰啲熱門騎師啦，即係話嗰啲冠軍騎師乜鬼嘢布文潘頓咁嗰啲呢，佢經常性攞杯。咁不過呢，今場馬我特別少少，我睇好另外一位騎師唔係睇好啲外籍騎師。啲外籍騎師我覺得佢今鋪有機會孭飛，我覺得有機會係嗰啲外籍騎師孭飛啦。而本地騎師係贏得到，我睇好邊隻呢？睇好就係周俊樂騎嘅呢隻缺一劍。我覺得呢隻馬其實古古惑惑嘅，咁大家可以睇翻呢隻缺一劍嗰啲績先啦。缺一劍呢匹馬呢，其實佢啲績唔係話咁好啊，跑啲第4、第6、第9咁樣，其實輸鬼晒。上場用到布文騎排3檔，好似都唔係話咁掂，但係點解要揀佢呢？個原因就係因為呢隻缺一劍咧古古惑惑嘅。嚟緊呢一場居然就係話布文唔騎呢一隻馬。你睇翻乜嘢事？我覺得根本上就唔係話佢唔想騎啊，根本係人哋唔鬼俾佢騎啊，大佬！缺一劍呢隻馬上仗排3檔啊嘛，你望翻實呢度呢，就係佢淺藍心、淺藍帽、紅色箭嘴之餘咗，大家睇翻實佢點跑啊！呢隻馬呢，出閘順利嘅，咁擺出嚟走好似都好快咁樣咁啊，總之有個姿態喺度啊！呢隻缺一劍咁但係就話點解臨尾會輸呢？我覺得完全係輸個騎師，布文都唔知點個樣騎，好老實講。完全唔 OK 啊！今仗佢沿途一路都守喺啲6、7位咗咁嘅位置啦，去到轉彎入直路，正路嚟講你係直接揈出去噶啦，跟住出面嗰隻馬揈出去，咁你咪有位嚟到望空去到衝咯。咁但係布文係選擇喺入面攞位，入面屌你成站馬，你喺入面攞位，你根本係嘥氣。你一個頂級騎師點會咁樣做啊，大佬你睇翻真係去到轉彎入直路。佢跟住呢2隻馬，大佬呢2隻馬塞車嘅，根本上係嘛？前面嗰2隻馬喺度玩緊碰碰車，你喺後面跟住呢2隻馬左移右移咁，你嗰隻缺一劍咁所以我覺得嘥氣。你睇下佢長期都望空唔到㗎，係嘛？前面呢2隻馬擋住咗，布文諗住移去呢邊啦，係嘛？見唔見到？佢諗住移嚟呢邊啦，點知又冇位，咁移翻出嚟呢邊啦。呢度先至係話有個空位，咁但係前面嗰隻良駒好友，咁閃嚟閃去咁樣，咁基本上擋住咗呢隻缺一劍嗰個位，咁呢隻缺一劍就唔能夠真正去發力去到衝，導致咗最終跑過第6，所以咁樣輸得幾唔抵嘅，我覺得佢，咁但係嚟緊呢一場再出再跑，平翻住個54分，我覺得呢隻馬有機會。換人古古惑惑嘅，因為呢隻馬其實58分贏嘅，依家54分賺咗4分，係嘛？賺4分跑翻啲贏過嘅路程班同埋場地谷咗4分1,200，呢隻馬絕對有機會啊！排7檔靚檔，相信有幾好跑嘅，老實講，係嘛？拆個 B 拆個眼罩咁樣，即係轉一轉啲配備呢，有機會係今次成隻馬跑到唔同晒樣呢，咁變身嘅。咁所以今場馬我哋想揀到馬匹啦，想搏到嘅攬馬啦，其實就會係呢隻3號嘅缺一劍去到試一試翻啦。好啦，咁講完我哋條過關買到邊3關之後啦，就嚟到講我哋投注策略啦。咁今次啦會買到彩池呢，就係獨贏及位置過關3串7嘅呢個彩池，用翻呢個彩池去買翻我哋啱先提及到嘅嗰3匹馬就可以啦。今次就係咁樣買。咁如果大家同我哋同路的話，咁不妨試一試喺嚟緊嘅攞獎物啦。希望大家贏錢，祝大家贏多啲咯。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先，咁大家記得 subscribe 撳鐘仔，仲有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我哋條 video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